今日係我同阿宇初次約會嘅大日子，我一早做好準備，望實天氣預報，準備好水同零食。今次我一定會追到佢，除非我哋一齊行啦，你拖手喎。好啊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個仔咧好中意黐住姐姐玩噶。唔緊要啦，我都好中意小朋友噶，仲要佢咁可愛。我哋行呢邊啦。我哋都行呢邊喎，咁我哋一齊行啦。好啊，好啊。Let's go。阿仔啊，你要唔要去咗廁所先啊？好啊。喂，媽咪啊，幫我女換埋片喎。知道啦。呢度個廁所好似真係好乾淨咁喎。哦，係啊，呢個廁所新起㗎，仲係第一個喺鄉郊以綠色環保建築設計嘅智能廁所。咁我都去一去先。Yes。個廁所真係有光嘛，有闊路。哦，佢用咗太陽能玻璃天幕，可以將啲太陽能轉化為電能，提供電力就可以減少碳排放啦。為咗減少用電量咧，佢仲配置咗智能嘅監測系統，咁就可以控制住啲裝置嘅開關啦。啊，我啱啱聽到入面個沖水聲咧，仲同飛機一樣添啊！嗰個係真空沖水馬桶，平時咧要用7公升嘅水，佢只係需要用1公升，可以慳好多水噶。呢個係香港首個符合邁向零碳嘅建築工程，即係用電自給自足。建築同用料咧，比起一般嘅方式，可以減少40% 嘅碳排放量。咦？咩叫做組裝合成啊？哦，組裝合成咧係一種建築嘅方式嚟嘅，就好似砌模型咁樣，可以減少喺現場動工，唔影響自然生態環境。咁博學多才嘅男人，真係冇得頂啊！出嚟啊！舒服晒。你哋傾住先啊。你搵咩啊？咦？多條線嘅，充電器咧？你都冇叫我帶。冇攞充電器，冇電咯喎！世界末日啦今次。哦，呢張凳咧可以叉電㗎。係喎。哇！好在啫，呢張木凳咧係由重用回收木材啦，同埋村裏邊嘅廢石料再造而成噶。啊，嗰邊仲有個加水站噶。仔啊，你加啲水啊，咁咪唔使買樽裝水咯。好啊。呢度嘅廁所咧又有兒童廁板，又有 BB 位喎，真係 fit 晒我。阿仔咧啱啱去完瀑布都唔臭添啊。我冇啊。因為有自動感應抽氣扇。當感應到有臭味嘅時候咧，抽氣扇就會加強風力，排走啲廢氣，就可以減低廁所嘅異味啦。但係咧呢度咁偏遠，平時有邊個負責打理廁所啊？啲廁所咧仲配有傳感器嘅，佢哋會實時監測入邊有冇需要補充廁紙啊、洗手液等等，同埋啲裝置有冇需要維修。有啲咁方便嘅廁所，真係出嚟郊外玩都安心啲啊！搞掂。Go go go！阿仔啊，拖翻媽咪啦。我都冇手。爸爸拖住你啦。咦？咁姐姐隻手咪冇人拖咯？哥哥，你幫我拖住姐姐隻手啊！叻仔。